现在我们到了新的景点，就是李小龙乐园，看看。不错哦，这是李小龙的招牌动作。哦，你要跟李小龙拍张照。小龙在哪里？在前面。你师傅。不錯，還有李小龍樂園。而家香港都唔保育李小龍嗰啲嘢，反而大陸就走去做呢樣嘢。就係咯，死你！香港李小龍個故居都好似拆嚟起樓。係咩？政府唔肯係啊？點解咧？政府唔肯留啊？點解又唔肯留啊？點解保留喎？政府嗰啲官員論點就話李小龍係生於美國，唔係香港人。咩嘢？好，李小龍樂園到啦！我來看看雲霞。這是上學，這是。